好啦，咁呢度仔啦，而家仲喺高雲苑呢度。咁我哋咧拍埋呢間屋先。咁呢個單位咧，嗱一睇咧可以睇到㗎啦。咁啊一見到呢個房門咧，應該知啦。咁呢個咧就叫做大單位啦。咁啊就唔係百幾尺，亦都唔係200幾尺，300幾尺都唔係喎，係400幾最大嗰隻嚟㗎啦。咁我哋呢次幫個屋主嚟計數啦，係間咗1房、2房、3房，係3房一個大廳嘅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好多時咧唔一定要做家私㗎。咁啊最緊要咧就係咧做裝修。裝修嚟講啦，我哋叫做啦，包括廚房啦，本身啲洗面盤我哋將佢更換咗佢啦。咁啊做翻呢啲叫做係大鏡櫃。咁啊啲唔好睇嘅位置啦，例如啦，譬如啲後冚啦，係啦，咁啊好長嘅條後冚。咁我哋咧都係不惜工本，我哋都係用石頭去將佢咧包咗佢㗎啦。咁另外去到背脊呢個位置咧，我哋都係用翻呢個咧係石頭嚟包咗佢。咁其實呢啲咧都係有得選擇嘅。咁啊鏡櫃，咁啊做出嚟嘅時間咧可以望得到啦。第一會令到嗰個空間感啦係會變大咗嘅。咁我哋好啦，咁啊用咗呢個係長方盤嘅設計啦，咁啊都有啲嘢可以擺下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再睇埋啦。咁呢個係乾濕分離嘅位置啦。因為通常咧呢啲單位咧，咁我哋咧都建議咧做翻個浴屏都冇乜問題嘅。因為佢最緊要就係計翻去裏邊咧嗰啲格仔啦，即係其實講緊嗰個範圍大細係啦，夠大範圍喺入邊你可以轉到身係啦，咁啊可以做翻個浴屏都冇問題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個地磚啦，甚至乎啦可以望到啦，咁呢條咧係吸嘴嚟嘅，咁啊可以留意下啦。咁啊呢條仔基本上啲屋咧就係必定會做嘅。咁啊除非有時有啲客話齋啦，中意我啲設計就係對裝修就係幾一般啦嚇。好啦，咁呢個係廚房，咁啊上下唔同色鴛鴦式嘅，同樣都係啦。我哋會做翻一個咧係高低嘅位置。其實留意到啦，其實同嗰個係爐架咧係差唔多噶啦，個高度已經啦。好啦，咁個抽油煙機、不鏽鋼板啦、櫥櫃啦、吊櫃呢啲啦，全部咧其實咧都係上到頂嘅，可以望得到係啦，上到頂嘅嚇，就唔係去到個天花位咁少啦。好啦，咁呢度我哋做翻一個係玻璃嘅尾架啦。咁其實咧好多嘢擺嘅，可以望得到啦。咁你譬如最緊要啲插蘇啦，咁呢度可以放下啲飯煲水壺啦，可以放飯煲水壺上面呢度可以擺個微波爐係啦，上面同樣有埋個吊櫃嘅。咁去到呢邊呢個位置啦，其實都可以擺啲乜嘢咧？咁呢度有插蘇啦，我哋都建議嘅。咁可以譬如我哋可以插嗰啲叫做咩咧？洗碗碟機又得啦，或者你係可以用嗰啲叫做咩蒸焗爐嗰啲係啦，蒸焗爐嗰啲，咁擺喺呢個位置咧，其實我覺得係幾方便。即係蒸焗爐咧咁啊向上拉打橫揭都好咧呢個位唔錯係啦，咁啊即係方便啲咯。好，咁啊個洗菜盤都係啦。咁望落好似好細咧，其實呢個洗菜盤咧都好大個，比我哋平時咧做嗰啲叫做80尺單位咧，呢個係會仲大啲嘅，因為我哋嗰個廚房夠大啊嘛。咁啊唔爭在少少啦，咁啊俾個大啲嘅人客咁啊好用啲。好啦，咁我哋最後咧我哋望一望埋啦。咁啊呢個房係啦，咁我哋淨係純粹呢次咧幫呢間屋咧，我哋係做一個係裝修，咁好似呢啲傢俬嚟計數咧，都係屋主自己買嘅。咁啊特別留意下啦。咁有時啲人就會話：喂，點解一望落去咁得意嘅個鴛鴦門嘅咧咁啊打開俾你去望一望，咁你應該咧就會明白㗎啦。因為我哋呢次咧，我哋做呢一個單位嘅時間啦，咁我可以睇得到啦。咁我哋係大細房嘅設計嚟嘅，係啦，大細房。咁如果我哋做掩門嘅話咧，咁基本上咧好老實講一樣嘢啦，真係我哋入傢俬咧係好難入，因為你見得到啦，嗰張牀係飛咗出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喺做法方面咧，我哋特登係用咗呢個唐節門。咁可以見到啦，咁啊冷氣機位啦，咁我哋都係喺裝修之前啦，咁我哋已經咧其實係設計好咗點樣個擺位嘅。咁啊起碼唔使到時先至諗啦，因為到時諗嘅話咧，又趕時間又剩咧，就頭都痛埋㗎啦。好啦，咁啊今日呢個單位咧話400幾尺啫，咁如果你實數嚟計數咧，應該大概咧係380左右啦，係啦，冇錯，即係連埋廚房廁所，咁我哋咧亦都係完成咗㗎啦。咁啊稍後咧，我哋咧係跟翻些少嘅手尾咧，咁啊可以入伙㗎啦。咁如果有需要嘅，可以俾個電話呢條仔做翻個報價。多謝晒。